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剩翻呢隻龍蝦呢，我就會做一個簡單嘅宴客菜——芝士焗龍蝦。咁呢隻龍蝦都幾大隻嘅，估計大約係900個 gram 左右。芝士呢，我就用咗3種嘅。呢個係熟成芝士碎啦，紅切斯特係俾少少顏色，等佢唔好咁寡。呢隻呢係莫蘇里混合芝士，咁你哋可以用自己中意嘅芝士。咁有啲牛油啦、蒜頭啦，同埋迷迭香嘅。咁如果買到百里香，最好用百里香，因為我今日唔記得買。咁屋企啱啱種咗啲迷迭香，就用啲迷迭香啦。仲有加多少少嘅檸檬汁。新鮮嘅龍蝦呢，唔需要放料嘅。今次我就會開邊蒸，咁會響呢個頭呢節位嘅上面呢度吉一刀落去，咁跟住開邊。呢個龍蝦咧雖然凍暈咗，但係你切佢嘅時候都會掙扎嘅。咁呢啲鏡頭我就唔拍俾你哋睇啦。嗱，呢啲腳咧冇乜肉，可以剪咗佢，或者你剪到呢度都得嘅。呢邊啲腮去清佢啦。呢啲腳去咗佢啦，呢啲都可以收一收佢。呢條係腸嚟嘅，掹咗佢。記得去埋呢個沙囊同埋嗰個嘴附近嗰啲。咁呢個龍蝦咧，我哋俾盆水洗翻乾淨。
呢度仲有少少一橛腸，呢個鉗拍一拍佢。呢度2湯匙嘅牛油咧，我就已經溶咗，俾啲蒜蓉落去，切碎咗嘅迷迭香，呢個龍蝦俾少少鹽。黑胡椒，咁呢個牛油蒜蓉咧，俾少少檸檬汁，180度預熱焗爐，焗6分鐘。咁依家已經焗咗6分鐘，咁俾啲芝士響面。係較230度焗佢8分鐘，咁如果你個龍蝦細隻咧，焗6分鐘都可以嘅啦。